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收到大家嘅留言呢，知道大家近排都特別容易攰，想去下濕就等個人精神翻啲。所以今集呢，我哋就煲呢一款又能夠去濕抗疲勞，仲要補氣活血嘅粉葛八寶素湯嚟滋潤一下噶。咁飲完呢，個人呢即刻都好快精神翻噶啦。咁如果想效果好又好飲嘅話呢，都有些少嘅技巧。咁大家呢都係留心聽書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仲有記住啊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煲呢一款湯呢，真係話都冇咁易，但係最緊要呢，都係買齊材料，同埋最緊要買米要知價啊嘛！一齊嚟聽下我買咗幾錢嘅嘢啦。執件蓮藕唔該。係啊，就呢個啦，唔該。跟住要1斤粉葛。1斤粉葛。係1斤左右。栗子肉啊。有冇？係啊，要去衣嘅。有。要一手得㗎啦。係咯。20蚊啦，係嘛？多啲，一半啦，半嚿啊，係啊，半嚿啊，唔該。仲想執多幾粒馬蹄？好。係啊，你幫我揀得，唔該。多幾粒馬蹄？係啊，6粒得啦。得，冇問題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幾有心機啊！我呢度29，好，15蚊就21、22、25、50蚊，50，係，好，唔該。4款材料，一共咧就用咗50蚊就夠買噶啦。咁啊喺屋企再補多10零20蚊嘢左右咧，呢一款湯咧已經夠煲啦，所以都叫做平靚正嘅湯水嚟噶。咁我哋翻到去再講啦，因為今次都比較特別啲，中咗一個 jackpot 啊！翻到去再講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咁今集呢款湯最大嘅敵人呢，我就覺得係呢幾樣嘢啦，分別就係呢啲咁新鮮嘅馬蹄。咁啊，其實呢點解會一開始唔洗乾淨晒俾大家聽呢？係因為呢，我自己啲朋友啦，或者係啲網友呢，其實成日都會塞渠啊。咁啊，塞渠最主要嘅原因呢，其中一種呢，就係因為我哋洗完啲泥，究竟我哋倒去邊度呢？嗱？咁啊，自己問下自己啦。咁其實我諗十居其八九咧，好多時候一洗完呢啲泥咧，就直接去倒咗落去呢個咁嘅渠仔度啦。咁我自己建議大家咧，嗱，我就會洗晒啲泥啦。咁啲泥聚咗喺底咧，嗱，有2個方法，一係咧就入翻落去個膠袋度抌落垃圾桶，咁就會最好啦，唔會話塞到呢一條廚房呢條渠啦，因為呢啲淤泥咧係好容易塞渠啊。咁第2個方法咧就係倒翻落去你自己個洗手間嗰條大渠道啦。咁呢個方法就冇咁好，但係起碼一樣嘢咧，我哋個星盤呢度咧都唔會話咁容易儲嗰啲泥嘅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就洗乾淨晒佢，去晒呢啲皮衣先再講。當我批好晒皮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自己中咗 jackpot 啦。咁點先為之 jackpot 咧？嗱，呢啲就好靚仔嘅馬蹄啦。咁點先為之靚仔咧？真係人哋冇爛冇剩，非常之完整。買6粒都喺度嘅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嗱，咁啊呢個就係傳說中嘅 jackpot 啦。咁啊比較少見到啊。呢件咧就係泥蓮藕啦。泥蓮藕咧好少狀況會咁樣嘅，有啲魚黑黑咁樣樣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要點做咧？唔好理佢啦，抌喺度浸住先。咁我哋第一時間要做啲咩咧？就係煲翻一煲大水啊！嗱，由於呢度咧啲粉葛比較多，我呢度咧係會煲6個人頭份量到嘅。咁我哋爭取時間啦，呢度大概有4000公升水左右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即刻咧，唔好理多嚿蓮藕住，一陣再講。切咗材料先再算。咁眼前呢2條咧，千祈就唔好誤會啦。呢2條咧就係泥蘿蔔嚟嘅。咁啊，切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切翻大件啲，因為泥蘿蔔咧比起甘筍咧個質地咧係比較係腍啊。
係啦，容易啲煲爛咁啊。所以逢係泥蘿蔔咧，我自己就建議大家越係大件些少咧，就會耐火啲。同埋煲素湯嚟講咧，用得呢啲泥蘿蔔咧，就一定係會比較甜噶啦。咁所以今次咧就會比較兩條嘅。咁佢嘅好處當然就係對眼又靚啲啦，咩都好啲咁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度就有6粒嘅馬蹄啦。咁3粒嚟講咧，我想揾得翻佢嚟食到，咁啊直接擺落去。咁另外呢3粒咧，我又想佢更加之出味，所以咧我就會去拍一拍散佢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基本上我哋煲親馬蹄咧，大部分人都會輕輕拍到佢粉啲，等佢易於出味。咁啊好處要嚟做咩咧？其實一到咗春天咧、夏天咧，馬蹄就係一啲當造嘅時候。好處啊就要嚟散腸啊、解毒涼血咁樣噶。所以馬蹄喺春夏季咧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食材嚟嘅。咁之後咧，不嬲都話煲親素湯咧，我都會落2樣嘢嘅，就係增加啲嘅甜味啦咁樣樣。咁呢度咧足足有2大手咁滯噶啦。咁啊呢啲係栗子肉啦，用嘅時候記得咧逢係呢啲崩口位咧批一批佢。用之前揾啲鹽水浸一浸，佢會安全啲。特別係我哋呢啲去殼去皮嘅栗子肉，因為咧唔知做過啲咩手腳啊、驅蟲啊咁樣樣噶嘛。穩陣啲起見，揾啲鹽水浸翻佢2-3個字啦。咁啊之後呢啲係咩咧？腰果啦，用嘅時候又係浸佢15分鐘到。呢度係1大個拳頭，因為今次煲嘅份量咧比平時更加之多啊。今次係大概係6人份量左右嘅。嗱，咁我即刻咧倒咗落去個煲度先咯。咁我哋就順住個勢啦，想增強一啲潤肺化痰、止咳嘅功效咧，加翻大概1手仔嘅南北杏落去。咁用嘅時候又係浸佢一陣啦。咁之後咧想加強些少嘅天然椰味，我不嬲都會用呢隻椰棗嘅，係啦，椰棗啊比較天然啲，有陣椰香味咁啦。咁如果冇椰棗可以點算咧？其實如果你落嗰啲多數人哋會落蜜棗啊，咁增強一啲嘅甜味嘅。嗱，咁我就落椰棗啦，咁啊由得佢煲住先。慳翻啲位啊嘛，同埋爭取時間最緊要啊！咁跟住咧就嚟到主角嘅出場，咁佢就係粉葛啦。咁喺春天嘅時候咧，粉葛啊相當之咁重要啊，因為一嚟咧佢就係入咗個季節啦。你見到街市咧都會特別多粉葛，比較老新一啲嘅粉葛賣㗎。咁買嘅時候，梗係要完整度高啦、聚手啦，同埋如果可以嘅話，咪望下佢呢啲紋咯。呢啲紋咧，你見到佢有好多一個個圈嘅，好似一啲連紋咁啊。越係多圈，越係闊嗰啲，咪越係老新。越係老新嘅時候，佢個去濕能力咧就會相傳係會更加之強咁啦。咁粉葛嘅好處咧，除咗能夠去濕啦，仲能夠利水降壓、清熱解毒，同埋有潤膚嘅功效㗎。咁屬性嚟講咧，就係偏涼，味道咧就係甜得嚟帶些少嘅酸。用嘅時候，我哋批完皮之後咧，記得哩嗱嗱浸水。如果唔係佢氧化速度咧，真係會比較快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即刻去咗啲頭尾度啦。嗱，一切咗落去咧，你會見到啊，好白淨啊咁。擺一陣咧，佢就會變黑噶啦。咁啊，好多時候咧，呢啲咁嘅嘢咧都比較危險啊，因為佢阻力比較大。咁啊，只要咧我哋佢其實有紋路嘅，打橫切嘅時候咧阻力大啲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動起佢嚟劈落去咧，咁就好容易就去到啊。咁啊，記得拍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用死力咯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佢咧都好好切噶。咁喺過往嗰1-2年啦，我都有煲過啲粉葛湯嘅。咁可能喺片尾度咧，我都會曬翻一啲以前做落嘅片咧，咁大家就會容易啲睇到呢啲粉葛湯嘅功效啊，點樣煲。嗱，今次咧我會煲個時間咧會耐啲，係啊，因為個材料多咧，個煲又大，水量大咧，煲得夠時間一啲咧，佢出味能力會高啲。咁今次個馬咧，我會煲耐啲嘅關係咧，我都會切翻呢啲四方方嘅呢啲物體出嚟嘅，咁啊一口型到啦。咁如果我哋好似平時煲1-2個鐘頭嘅，咁我哋咧就要切翻呢啲厚度啦，咁佢出味嘅能力咪更加之高咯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煲得耐嘅，咪切翻大粒啲，咪 OK 啦。嗱，咁啊切完之後咧，我哋哩嗱嗱咧就好快啲去煲啦喎，因為咧佢好快變黑啊。好，咁我哋就切埋佢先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先嚟處理翻呢件豹紋蓮藕啦。
咁望到佢個樣，其實都幾有型啦，比較罕見啲啊。因為咧，有時我哋買蓮藕咧，你去晒所有嘅泥之後，刨埋皮咧，佢會有一行咁嘅黑色，淨係比呢啲更加之黑嘅地方。咁你批走佢咧，依然係可以照樣用噶。咁呢一個狀態咧，嗱實屬罕見啊，一笪二笪咁。咁你話用唔用得咧？其實如果你聞到有味嘅話，就真係唔使諗，就一定要抌噶啦。咁而家呢個狀態咧，佢應該係有啲感染咗一啲嘅細菌啊，或者營養有啲問題啊咁嘅狀態嚟嘅。咁啊要試下批走佢啦，咁啊批深啲咯，係啦。同埋仲有一個方法係咩咧？如果你好熟個老闆娘嘅，咪拎去換咧都有得諗嘅。不過如果為你一次半次佢又唔想嘅，咁咪算咯。嗱，我哋試下批咗出嚟，睇下用唔用到先咯。嗱，你見佢全部間晒花嘅，咁我覺得都唔需要話去諗噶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啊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就唔好啦。咁啊，批到又批，你就算批中間，嗱呢啲可能用得翻咯，咪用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睇情況而去做嘢啦，嚿嚿都唔同。我自己咧，如果你話去餐廳度遇到咁嘅情況會點做咧？冇啊，成件抌落去俾翻菜檔要換噶啦，係啦，咁樣，咁我就會落去街度買個件咯。咁點解要咁認真地要加呢件蓮藕落去咧？因為蓮藕個屬性好特別嘅，蓮藕生食咧就係涼，熟咗嘅蓮藕咧就係熱嘅。咁呢一煲湯咧，由於個粉角咧成斤嘢咁滯啦。咁啊，粉角本身就涼啦，咁我打算攞嚿蓮藕落去咧，叫做和一和佢啲嘅涼性，咁啊中和翻佢咧就會容易啲大眾化啲啊嘛。因為太涼咧，好多女士們咧都會知道未必啱飲嘅。OK， 所以擺翻嚿蓮藕落去咧，作用咧可以中和翻一啲嘅寒性咁啦。咁蓮藕有啲咩用咧？以為滋陰補氣血啦、降壓啦，仲可以穩定血壓啦，總之對啲血咧相當之咁好啊。OK， 咁我就去買個件蓮藕翻嚟先再切啦，一陣再見。咁喺我出發去買蓮藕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維持住一個中滾嘅火力，咁啊開翻個2個鐘頭，煲住先啊。終於就翻嚟啦，咁啊一來一回大概用咗半個鐘頭時間到啦，所以好彩咧我都爭取時間煲住先。咁啊終於都買咗件蓮藕翻嚟啦，咁呢件咧就唔係刨紋嘅蓮藕啦，亦都俾我已經洗乾淨晒、刨晒皮啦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我係咩咧？咁呢一件咧就係嗰啲所謂漂過嘅蓮藕咁咯，係啊，咁啊會安全啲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喂，點解唔落蓮藕得唔得啊？咁有時我自己又覺得咧，決定咗係咁嘅嘢咧，就一定要堅持到底咯。係啊，咁當然你唔落蓮藕又可以有啲乜嘢替代咧？咁你可以加翻啲薑片啊、陳皮啊呢啲嘢落去和一和嗰啲寒性，咁啊 OK 咯。咁啊另外咧呢啲蓮藕咧舊底嗰嚿咧批下呢3嚿嘢都用得嘅。咁啊物盡其用啦，咁啊唔好嘥，係啊。咁啊，盡可能可以用可以食得嘅，咁我哋都盡可能食佢啦。咁切片嘅時候又可以練下啲刀工啦，係啊，幾好玩嘅。咁啊，切到去啲高位嘅時候咧，就自己小心啲，因為越係窄長高身嘅嘢咧，就係越危險嘅嘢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度，我哋想佢安全啲，咪將佢1開2先再切片咯。矮啲就會容易啲切噶啦。喺臨尾嘅15分鐘左右，我哋又例牌加翻些少鹽啦，咁啊差好遠啊！所以有啲時候咧，素湯都一定要加翻些少鹽，因為鹽咧屬於叫做百味之王啊嘛，半茶匙夠噶啦。好啦，足就120分鐘啦，2個鐘頭足夠火力嘅靚湯，我哋即刻開嚟望下。其實而家咧好香甜啊，淨係嗰啲栗子啊，因為啲份量比較多咧，真係最緊要足料啊，同埋見到啲顏色咧都非常之咁濃啦。咁啊，最緊要足料啦，同埋火力夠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咁香滑嘅效果咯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咁去濕又活血嘅粉角蓮藕湯嘅話咧，記得俾我 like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喺呢個春夏天咧，唔單止我哋可以強力去濕，又可以補氣活血啦。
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夠時間夠火爐嘅素湯咧，煲出嚟咧都會見到佢咧好結好膠㗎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啱啱擺咗一陣咧，直情呢一煲湯咧都起味。你就咁睇都睇到咧，其實佢係啲流質好重好重，個味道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有時間煲嚟飲，對啲血管啊、祛濕啊、攰啊，真係好有用。咁啊，記得得閒煲嚟飲啦。想睇更加多嘅湯水片咧，其實我哋只需要喺 YouTube 嘅主界面嗰度啦，我哋掃部電話嗰度掃落去，咁啊已經去到第二欄咧，已經有一個叫過150度嘅珍貴湯水篇。咁喺呢個版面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得6款湯嘅。咁我哋想睇更加多咧，就只需要撳入去呢一個珍貴強身湯水呢度 click 入去，咁下邊咧就有150度春夏秋冬嘅靚湯任君選擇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